有 Mirror，Hello，哇，好爆我哋嘅聲音，有阿 J 喺度，你好，有 Frankie，Hello， 亦都有 Elton， 你好，你哋好啊！咁收到歌曲就係《童話》啦，咁呢一首歌都係一種 romance 味好濃嘅歌曲嚟嘅，亦都印證住即係 Mirror 嚟緊8週年啦，即係行過好多嘅唔同嘅時候啦，咁都係有種情感關係喺入面啦。咁其實我自己聽嘅時候，當然睇埋個 MV 更加正啦，成班去露營，非常之開心。咁喺啲歌詞入面呢，都會聽到一啲有趣嘅字眼，即係例如講緊話瘋癲嘅壯舉啊！你哋自己覺得經歷過咁多嘢，邊一啲時刻係你認為係一個瘋癲嘅壯舉呢？其實我自己覺得，第一個活動，即係我哋未出道嘅第一個活動，我好似係喺西九嘅一個活動嚟嘅。跟住咁多 fans 去到積累得越嚟越多啦，跟住之後可以填滿好多唔同嘅場館啦。其實每一個 step 都係幸運，可以做到自己中意做嘅嘢嘅人咯。嗱，唔講成績上，另一樣我覺得真係好瘋癲嘅壯舉就係其實我哋嘅關係真係有幾可係同一班人可以係一齊8年。除咗讀書嘅時間，讀書都未必得，讀書都未必有我哋咁緊密嗰個時間。所以係我覺得呢個關係上嘅創舉都其實真係，你有冇試過？冇啦，我自己都冇試過。即係 Mirror 以外，你哋譬如中學嘅friend 或者小學嘅 friend 呢啲，有冇去到一個咁 romance 嘅程度咧？都好少會去到起碼都要讀書啊，又或者要做 part time 啊咁嗰啲啊。咁有啲時間始終都俾唔到大家。但係嗰陣我哋係真係緊密到差唔多日日見啊！喂，你琴日得唔得啊？咁已經知道佢琴日做啲乜事啦咁樣。即係大家要 schedule 都係黐埋一齊咁啊，基本上。太緊密啦嗰個關係。但係咁如果話啦，即係歌詞亦都有提到啦，一種天賦及異能喎。覺得成員之間有邊一個嘅異能係令你覺得哇好得意啊佢，或者哇好正啊佢，即係除咗唱歌跳舞之外啊？我覺得 Jeremy 嘅細心係一個好好嘅天賦咯，for 一個團隊嚟講，即係佢會照顧得一個人好無微不至啊，跟住你有啲頭暈身㷫啊，跟住佢都會充當住一個照顧你嘅角色咯。我覺得係一個團體裏面有 Jeremy 呢個人係幾好，係好需要添。我諗大家咩頭暈身㷫，佢一眼已經知道咗啦。其實頭先我都見證咗 Frankie 有細心嘅一面，因為 Elton 咧頭先就咗一下，佢即刻就擺啲水喺張台度俾佢飲。我覺得呢啲都係一種關心，或者嗰下就係我知道你係發生咩事咯。咁 Frankie 我覺得咧 Mirror 之中有邊個係有啲異能或者好特殊嘅天賦咧？你講天賦我冇乜感覺，但係你一講異能咧，就有啦，好有感覺就係一定係 AK，因為我識佢嗰陣咧，就真係點解一個人可以講咁多嘢同埋咁活躍嘅咧？咁但係去到早到 Mirror 同佢一對，直到而家呢一刻咧，我都覺得係一個異能嚟嘅。點解佢好似電套一樣，成日都咁多電啊？even 係興奮到自己可能玩下自己扭親啊、拗柴啊，或者自己講嘢咬到條脷啊，都仲繼續係電套嘅狀態。我諗佢係有嗰種好強烈嘅投入，好黐線嘅，投入到我自己咬親腳我都要繼續啦，咁樣好勁嘅呢下都，即係每一日都要咁樣放 energy， 其實真係唔容易啊！好佩服佢係一個投入感之鬼。Elton， 我覺得係我哋12個都貪玩咯，因為其實大家都係公開嘅秘密啦，大家嘅年齡。咁我覺得人生階段去到呢一度，其實好多人都慢慢睇住自己身邊可能以前讀書嗰啲朋友啊，以前識落嘅一啲舊相識啊，都開始變得認真，好似喺度諗啲好組織家庭啊，或者比較認真啊，佢哋嘅人生好認真啊。咁但係我哋覺得，我哋只要12個行埋一齊，都仍然係好胡鬧。我哋會係哪怕大表哥已經宣佈咗有自己嘅分信啦，但係其實當我哋行埋一齊嘅時候，都係我哋係諗盡辦法點樣玩咯。係啊。但係當佢宣佈話有分信嘅時候，其實你哋係一早已經知道係啦咁樣，定係都有恭喜晒咁樣，有一種咁樣嘅 surprise。我記得嘅係我哋比起出邊個世界早一步知嘅，即係佢都會覺得我想 in advance 話俾你哋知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公佈咗之後就
我哋都盡量都將呢件事交翻俾佢自己本人去 handle 啦，我哋就唔多講啦咁樣啦。係，咁當然你都會去佢嘅婚禮啊咁樣啦，咁會唔會夾埋嚟俾啲驚喜佢㗎？驚喜大家唔出現，咁驚喜呢個好驚喜喎！驚喜有冇密謀緊一啲嘢咁樣啊？暫時未諗喎，但係會應該少不得啦，我估會有嘅，我諗會有嘅，大家傾下會有啲咩驚喜俾佢。時候未到住，我覺得。我諗個利是封對佢嚟講係最大嘅驚喜。期望應該係個利是封嗰度嘅啫。你哋會集合一封超厚嘅俾佢，定係每人一封咁樣？咁個人嘅，大家都有獨立嘅想包嘅金額咁樣咯。但係幾開心，我真係見到兄弟之間有人成家立室啦，真係大個仔啊！種雖然話一齊玩一齊聚埋一齊時，就好似一個大家都回歸咗一個大細路嘅感覺啦。咁但係去到呢啲 moment 又見到大家成長啊，開始踏入人生嘅另一個階段，會唔會都有種好特殊嘅感覺呢？所以我會㗎，所以我都會好好奇。究竟 Stanley 可能佢完成咗呢個 step 之後會係咩模樣咧？即係一會唔會有改變啊？咁樣係啊，即係可能我哋本身係偶像團體出身咧，即係感情呢樣嘢咧，好似係一個唔可以公開得嘅嘢嚟㗎嘛。跟住但係 Stanley 佢選擇踏出呢個第一步，去完成咗人生嘅呢個階段咧，我覺得係一件好壯舉嘅事咯，而佢係第一個，係啊，咁所以都好等佢高興。呢個係最溫馨的壯舉啦。係咁頭先都提過啦 ，MV 部分啦，就去咗露營啦。其實嗰一日係好玩多啊，定係都有辛苦嘅時候，都要追趕住個日落前來要拍晒啲嘢，定係點樣呢？實不相瞞，我係覺得辛苦嘅，因為當日真係可唔可以形容下嗰一日其實你 call time 係幾多點啊？最早好似係五點到現場，係太陽都未出喎呢個時候。分批到嘅，但係最早都真係好早。我係第二批咯，但係 Jeremy 我記得佢好似5點就已經喺現場準備要拍嘢啦。OK，咁開頭你哋去到嘅時候係拍咩先，定係點樣安排啊？係一個分組嘅，即係可能大家可能分咗 A、B、C、D 組，跟住之後3個咁樣到達現場咯。咁有啲人係我見有冥想組啊嗰啲咧，係啦，有啲人負責玩啊，有啲人負責搭營啊，有啲人負責食嘢啊，又大家有唔同嘅小組咯。總之就喺戶外咯，大家離不開一個字就係熱咯。哦，就係嗰日係高溫嘅，好多蚊又會用個人係啊，對於個妝嚟講係有啲辛苦，一個挑戰嚟嘅。大家睇就好似哇好舒服，好好玩，好溫馨，但係背後原來都係辛苦嘅，又早起身啦，又趕住拍嘢啦，又熱到溶啦，又化住妝啦，又餵蚊啦咁樣。咁應該 Jeremy 準備晒啲蚊拍水啊嗰啲出嚟㗎咯喎。有嘅，在場工作人員都準備咗好多嘅，所以係好充足嘅，唔使擔心。但自己最 enjoy 邊個部分呢？真係有啲時候嗱，可能露營大家就冇乜好多呢啲時間去做，咁今次難得可以去做嘅時候，又覺得邊一個部分你係覺得真心好珍惜嗰個一幕，或者珍惜嗰個拍攝嘅時間咁樣呢？如果選其一嚟講嘅，我自己幾中意營火嘅，因為其實你除咗 campfire 可以用呢個狀態去望住個火堆之外，其實你而家甚至你煮嘢食，你都係望住個電磁爐噶嘛。咁所以我覺得一個咁樣嘅大自然環境，又入咗夜，一班人圍住個火，我覺得係舒服開心嘅呢一樣嘢。嗰晚個天係咪真係有星睇嘅？定係都有啲玩嘅，唔算特別好㗎，其實唔算特別好㗎，係要捕捉㗎嗰幾下。OK，咁你哋咧？我自己覺得都係營火嗰 part 啦，因為其實嗰個好多啲都係拍攝效果啦，即係咪真係起個營出嚟咧？因為真係要追趕個日光啊，咁所以好多嘢好快捷地節目嗰邊都已經起好晒啦，咁樣淨係捕捉一啲精準嘅位，跟住就下一個快啲趕太陽咁樣。咁所以其實係唯獨是係營火嗰 part 咧係比較嘆得耐啲，比較可以我哋自己去真係好似 Elton 頭先所講，我哋成班大細路可以真係玩得盡啲咁樣，你任拍啦，拍啲嘢出嚟啦。係，但係呢一 part 我聽訪問啦，就聽到姜濤就笑到出唔到聲咁滯，係咩事咁好笑咧？營火嘅時候，定係大家都唔知佢笑緊乜嘅咧？其實劇情需要咁就咧就要 Longman 去
無啦啦帶領咁樣啦，帶領住我哋去唱歌，係咁咧好似諗到一啲 melody，諗到啲旋律咧，咁就哼咗兩句，跟住大家就跟住一齊唱個 chorus 咁樣。咁嗰下係有啲突然之間導演叫佢演呢場戲，咁有少少招架不住嘅感覺。突然之間，而家你啦就係啦，咁同埋在場咁多位望住佢咁樣帶領底下咧，就有啲滑稽嘅嘅係會有啲尷尬嘅，係啦，跟住之後嗰下就會好搞笑。咯咁你自己揀邊個部分？我而家最中意、最開心心煮嘢食咯，即係好少會大家可以圍埋坐低嗰一幕係拍大家坐低食牛扒咁樣開開心心煮下嘢食放鬆下，我覺得 chill 下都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因為平時我哋工作嘅時間聚埋就會好多，但係一聚埋一齊玩嘅時間就唔算好多，係啊，即係玩下飛碟啊，煮下嘢食啊，咁都已經好開心嘅。係啲嘢食係真係現場煮，定係已經時間嘅關係已經準備咗啲熟嘅食物，然後你哋係翻熱下咁樣嘅咧？牛扒係 AK 現場煎嘅，真係煎嘅，係啊，哇，都幾好食，正喎，都幾開心聽落都。咁但係關於露營，其實咧原來透過露營都可以知道你哋嘅性格多啲嘅。咁我而家就問一條假設嘅題，都請你哋三位揀你屬於你哋嘅答案啦。係問題就係咧，假如你一個人喺個山度露營，突然之間好似而家啲天氣咁啦，落場大雨暴雨，咁呢個時間咧手機又冇咗信號，你只可以帶一件物品離開，你會帶啲乜嘢呢？ A 就係電筒， B 就係指南針， C 就係急救包， D 就係零食包。三位點樣揀呢？我揀電筒，係電筒。我個人係揀指南針嘅，目標為本。係即係阿你睇唔 J，到喎阿 J 係電筒，Frankie 就係指南針。我都揀電筒喎。你都揀電筒，Elton。好，咁我哋先講咗你哋冇揀嘅先啦。咁就係咧呢個急救包同埋零食包啦。咁如果揀咗急救包嘅話咧，就係話你自我保護咧都幾強嘅。因為咧，你係唔中意啲虛假嘅社交啦，中意用相機或者用手寫嚟記錄個世界。咁你感覺上都幾隨和喎，咁但係實際上咧都有屬於自己嘅宇宙或者思考啦。咁就直覺係非常之靈敏嘅。咁如果揀咗零食包嘅話咧，就即係話咧你好有呢個分享欲啊。因為有時你開包薯片都想一齊 share 啦，咁同一個道理啦。咁所以你嘅共情力好高，咁但係亦都比較敏感一啲啦，都怕被否定嘅。咁如果要話阿 Jer 同 Elton 揀嘅電筒原來象徵住一個領導嘅能力啊！你天生具備一種領導嘅氣場，有冇咧？咁啊喺危急嘅時候咧，都會好快組織到你哋嘅團隊啦，去做一啲行動或者一個決定咁樣啦。咁由於你比較理性啊，咁偶然咧會俾人感覺係咪有少少硬頸呢？咁有時因為都好有自己嘅想法啦，或者好多嘢要帶領啦，有時都想獨處下有個 me time 嘅。兩位覺得準唔準確咧？喺你身上？或者 Frankie 覺得準唔準確咧？準啊！即係佢哋都係幾帶領到大家嘅特質嚟嘅。做起行就即刻有個 plan 出到嚟咯。係啊，行動力高，係準㗎。係例如有咩事件咧？都真係需要 me time 嗰 part 都好準嘅。係咪啊？係啊，係咪啊 Jer 係㗎。你嘅 me time 中意做咩啊？睇下戲、聽下音樂，同埋唔覆電話咯。呢個都真係一個 me time 嚟嘅，長期在線其實都真係幾攰嘅。咁你係會選擇即係咩時間會離一離線多咧？我經常你咩時區㗎咧？係啊，因為可能上線嘅時段係得兩個，朝頭早起身同埋夜晚瞓覺前6一6咁樣，中間全部離線狀態啦。咁你哋有 group 㗎嘛？好似係嘛？有，即係收到啲歌啲 demo 又會有個 group 咁樣，跟住活動可能有 group 咁嗰啲，你就要追 post 啦。係啦，我會聽嘅。追 post 都幾攰㗎，我想講。Elton 咧覺得準唔準確啊？Me time 喺我心目中嘅定義就係唔使同人交代咯。即係甚至可能你而家問我你 me time 中意做啲咩啊？我可能心裏面第一句嘅反應係 me time 係 me time 咯，冇定要做啲乜嘢嘢，即係有時中意出去行下，有時做運動，有時就自己匿埋屋企。就係一種放空，唔使交代，唔使計劃，唔使有責任嘅時間。係咁，但係你又覺得自己喺領導上面強唔強㗎？領導上，我覺得因為自己都運動底咧，我覺得會可能呢就係呢一樣嘢，我同阿 Jer 可能近啲，因為我知道佢都中意踢波，因為運動底嘅人都會有呢一陣
一陣磁場㗎。係會唔會打機方面你會領導啲啊？喺打機方面就真係會㗎。係咯，即係做直播啊嗰啲咧。喂哎呀，你做咩唔行快啲啊？咁樣係咪？你哋會有時約埋打機㗎？以前有一隻 game 好 Frankie 都打㗎興嘛啊，我哋就會一齊玩嘅。不過而家就少咗玩。自從轉咗新電話之後，我都冇打嗰隻 game 添。真係㗎？哦，OK，轉移咗其他遊戲啦。轉移咗，而家可以咁講。係你最中意遇到啲咩嘅隊友咧？喺打機入面遇到啲咩隊友啊？你會覺得最正一個 team？最正啊！其實我覺得玩得互動遊戲一定係中意嗰種溝通嘅，即係唔係講嗰種勁唔勁，係講緊嗰種一齊都好投入，然後一齊都好溝通，然後其實一齊都係適當地緊張件事。係，因為如果你抱住一個打機啫嘅心態嘅話咧，其實就好冇 feel 噶啦。係，所以打機都要同網啦，而家 Frankie 啦，咁你就揀咗指南針啦。咁指南針嘅話咧，其實又代表住啲咩咧？就代表住方向感啊。咁就話你係自帶一個神秘魅力嘅理想主義者。咁就話你外表咧溫和啦，但係內心都會倔強嘅。咁深夜嘅時分，可能有時會 emo，但係天光嘅時候咧，又自己 OK 嘅喎，冇事嘅咯，似唔似你啊？似㗎，其實神秘嗰方面最似啲咯，因為神秘有時我自己都覺得神秘到自己都未分析到自己神秘想點樣㗎。係啊，有時有個狀態咧，就係有啲似我自己起咗身，但係我知道嗰日要做一樣嘢嘅。但係我用咩方式去做咧？其實我有好多選擇噶嘛。咁神秘到有時係我可能用咗 A 嘅起頭方式，但係用個 B 嘅結尾方式去完成嗰件事。其實我即係未必係你預計計之中咁樣嘅。係 OK，咁就話咧，你喺團隊入面咧就好似定心丸咁樣嘅。咁好多時都會照顧咗別人先啦，好似頭先見到嘅咁樣啦。但係自己其實明明都需要啲關懷嘅喎，會唔會有時都忽視咗自己嘅需要或者啲感受啊？先初開團就開團添，先初開團嗰陣咧，我係確實係好關心人哋嘅諗法啊，同埋人哋嘅需求，好多時都擺自己喺好後嘅。咁但係日子耐咗啦，之後又發覺其實自己都好緊要。咁呢樣嘢咧係有進步到嘅，我自己要讚下自己嘅。近呢一兩年咧，我就覺得需要愛錫自己多啲啦，需要係認可自己多啲。咁所以呢一兩年之後，尤其是近排開始個成果咧，成效已經出嚟。所以你見到我講嘢都好放任自己去做一啲嘢，輕鬆咗個人會唔會同時地佢輕鬆啲係會帶嗰啲床啊，嗰啲係好多用嗰啲開得嗰啲床咧，溫床溫床點解嘅？因為想休息定係咩啊？大家可以坐下。我自己休息之餘，可以俾大家去休息一下。係咁而家就學懂再照顧自己多啲，因為我覺得有啲攰啦，咁樣係咪啊？咁而家錫自己多啲啊，唔係啦。嗰種錫自己其實都好緊要嘅，因為轉眼間 Mirror 都就嚟8年啦，咁嚟緊又10年啦、15年啦、20年啦，條路好長啊！我意思係，所以即係除咗話互相照顧、互相 take care 之外，take care 自己都好緊要咯。即係有個 me time 又好緊要，或者唔再帶張床去拍 MV 啦，都好緊要嘅。咁頭先都有分享過啦，就 Mirror 嚟緊都有好多團嘅活動啦，希望你哋超額完成。咁今晚都聽下 Mirror 嘅新歌《同往》，多謝3位。Thank you。